Hello， 大家好啦，我係 Terence 啦。今日咧我就想膽粗粗咁樣分享我平時如果係去一啲重要場合嘅話係點樣 dress up。好，事不宜遲咧，我哋而家就會開始先嘅。我哋就會用一啲咁嘅液體啦 ，and then 呢個咧就係其實係蓬鬆水嚟嘅。我哋而家搽勻個頭先。咁呢一個嘅作用咧，其實係俾一啲個頭髮有最基礎嘅，有更加好嘅支撐。即係我哋吹頭髮嗰陣時咧，我哋可以向後咁樣吹啦。然之後咧，我哋吹前音嗰陣時咧，可以拉一拉，跟住再推一推。咁大概咧，我哋就用呢一個做咗個形出嚟先。大概咁樣之後咧，就等佢 cool 一 cool down 之後，俾佢定咗型先啦，再放隻手落嚟。好，其實大致上咧就差唔多噶啦。我哋可以去第二個步驟。我哋下一個步驟可以將啲頭髮咧用啲夾分好晒區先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分咗，將中間夾起咗之後咧，就有左邊嘅音啦，右邊嘅音啦 ，and then 咧仲有後邊嘅，我哋遲啲再處理。硬塊咧，時間嘅關係，佢就 P 好啦。咁我哋而家就可以用啦。咁點樣夾咧？其實就係將個夾入去，跟住之後咧，我哋就彎一彎先。跟住就直接向下邊推就可以㗎啦。咁咧，你就會有一個好蓬鬆嘅頭髮啦。咁其他咧都係一樣嘅啫。好，而家到後邊啦，但係其實後邊咧都係類似咁樣夾嘅啫。因為頭髮太長啦，咁都真係有啲扁嘅。我哋咧可以夾嘅效果咧，其實係想去有一個比較冇咁平啊，比較橢圓形嘅形狀。咁你成個頭型咧就會更加好睇啦。好，大概咧，我哋而家可以放翻個上音落嚟啦。咁啊夾完之後咧，其實佢都有幫到少少造型嘅。你見到個型都唔同咗啦。咁我而家要夾個音，咁點樣夾咧？就係咁樣。跟住向反方向嘅，即係我哋今日咧就可以用一啲比較清爽啦，同埋近排都好熱啊！我頭都出晒油啦，咁我哋就可以用一啲清爽啲易推，呢一隻都易推嘅，咁就可以咁就唔好咁樣捽上個頭度啦，我哋可以捽橫啲。其實咧，我哋仲有技巧嘅，技巧咧就係其實我哋可以將佢後邊先，係啊，將佢後邊先，因為咧。我哋係咪剩翻少少嘅隻手？跟住我哋再捽埋個音，咁你個音咧就會比較自然啦，同埋比較可以條分明到啦，而唔係一注咁樣好奇怪咁樣。好，我哋最尾一個步驟咧就係可以係咁依噴下先，噴，就係到咁多啦。